好，講兩句嘢啊！而家咧，你講下我想做啲乜嘢好？切緊雞嘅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搣緊呢個叫沙律醬嘅包，都唔知乜嘢啦。咁我哋而家會有好好味嘅沙律食㗎。有咩名堂啊？你個沙律 Erica 沙律，靚女沙律。愛心嘅你。好無奈咯，Erica。我面快啲出你嘅貴貨氣功啦！好反彈！接住啦 ！Camera。係咪好勁啊？綠色最渣喎，俾翻。邊個贏啊？邊個贏啊？你哋最多3個，佢哋有2個3個喎。呢個哥哥仲喺度偷緊嘢食喎，佢嚟咗咁耐，食咗咁耐，好嘢喎！好，睇下呢邊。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為你施浸。為你施浸。阿要少爺，好嘢，要少油。